歡迎由頻道開始前一定要按讚，今日玩 PUBG Mobile。等下前面補個人先。好啦，咁啊去揾下一個人啦。好，前面有一個人，等下衝佢先。喺度變出嚟得啦。人呢？見到，搞掂。仲想走？走去邊啊？好啦，補咗佢先。OK。咁啊，繼續去揾下一個啦。睇住上面個位喺 KD 度啊，直接車瓜佢先。仲想走？走去邊啊？搞掂，即係送上嚟嘅 KD 唔要都怪。好，補埋佢，咁睇下佢嘅包有咩汁。睇嚟唔係好肥喎，呢個人機包咁嘅款。好啦，咁我入圈啦。我前面有一個，呢度，哇，搞掂壓到。我睇下附近仲有冇食嘢，而家剩翻20個人啦，唔計我哋啦。嗰度有個，哇！你冇跑啊，大佬，點打？哎呀，大鑊！睇下俾佢走得，開車追上去先。揾到佢啦，打爆先。哇！仲想跳，搞掂。開車過去執佢嘅包先。好啦，到咗啦，咁問睇下有咩？屌又係人機包咁，走啊，毒圈好毒。如果一入到圈啊，突然間有老龍喺前面出現，幾遠距離打爆咗。好啦，呢條片又要咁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